我係嘉迪。今日咧就嚟到咗擁有自己嘅私人沙灘，仲有擁有自己嘅我哋好似個公園嘅感覺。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融創海灣半島咯。今次我哋俾到大家睇翻一套咧，就係大肚間一視無敵嘅海景啦。咁融創相信好多粉絲朋友對呢個屋苑已經係非常之熟悉啦吓。咁呢度咧佢嘅景真係超級無敵靚啊！呢度咧佢係方便地方係咩咧？我哋落咗樓下享受自己嘅花園嘅同時啦，仲可以企喺呢個跑道呢度咧。朝早晚上時候咧散下步都係非常之舒服，而且左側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講嘅經常話嘅私人沙灘啦、燈塔啦，仲有大片嘅園景啦。呢度唔單止有公園有沙灘，仲有好多健身區位健身室啦、羽毛球場啦，仲有我哋嘅長者朋友中意睇嘅圖書館啦，各方面嘅遊玩設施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吓。咁呢度嘅咧享受嘅生活又如何咧？我哋可以選擇喺我哋出咗門之後咧，就係有一個黃埔角村嘅成條街都係食嘢嘅地方，各種早餐、中餐、晚餐同埋士多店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基礎嘅生活需求啦吓。咁如果你中意熱鬧，呢個地方就唔啱啦吓。你可以選擇喺碧桂園十里洋灘嘅3期嗰度，或者係小徑灣帆高嘅海嗰度咧，需要係非常之旺嘅吓。咁價錢方面咧，肯定會比呢度貴少少。呢度追求嘅海景嘅同時係有超高嘅性價比嘅吓。我哋今次睇翻呢套都係唔到20萬就可以買翻套大套間嘅單位，總價19萬起步價錢就可以買套一視無敵嘅大海景啦。咁呢度交通情況又如何呢？我哋可以選，如果你住翻香港同埋香港蓮塘羅湖附近嘅朋友們咧，就可以選擇坐翻京橋巴士咯。嚟到維港灣5期落車，選擇5蚊嘅村巴就可以嚟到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或者係我哋可以選擇係坐翻個高爾夫球車都係得噶。如果你唔想等，因為村巴係1個鐘就有班車啦。經常住翻呢度，我建議大家買台高爾夫球車出行會更方便啲。好，而家睇翻我哋今次準備嘅2個單位，都係睇翻海景嘅，有低層有高層，唔同嘅一個景觀方面睇得更加清楚啲。不擔心只專心這麼受損，只擔心我將我看穿，我怕我以後太習慣了失戀，理所當然我的錯，令你忽然離開也是我錯麼？為何這麼快看清楚，落得這結果，知我是個無法討好的人，相戀一刻只是我的雕像，然而回頭誠實去自問，我可討厭到如此刻你真，知我連眼淚也絕不感人，只知怎麼考驗你的操行，從前為何存在你附近，更加速發覺原本都不相近。好，我哋先睇翻第一套先，52平方嘅吓，都係屬於個大套間嚟嘅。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呢個位置好多人咧就進行咗呢個封窗嘅動作啦，就可以利用翻呢個空間吓。咁好多觀眾朋友可能問啦，呢個唔係走廊嘅位置咩？其實咧都係屬於默認嘅，屬於自己嘅一部分嚟嘅。好多人喺呢個位置做翻個推拉，咁裏邊呢個差唔多係有6個方左右嘅空間，我哋就去自檢使用咯。可以擺翻一個我哋嘅，到時候各種雜物，而家啲鞋櫃呢個位置都 OK 嘅吓。入嚟望一望，嗱呢個咧佢係之前嘅交付標準嚟嘅，需要拍加呢啲啦吓，咁都係機械鎖嚟嘅，都係比較舊嘅款式啦。到時候揾翻啲智能慢慢就得噶啦。轉個彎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嵌入式嘅衣櫃啦，可能有少聲噶啦，咁轉個彎過嚟睇翻呢個成個空間先，右手邊咧做一個開放式廚房，到時候買翻大火力嘅電磁爐就可以煮飯食咯。上櫃下櫃全部做好咗，大星盤嘅交付標準。側邊呢度其實可以擺翻個雪櫃喺呢個3段門嘅雪櫃位都可以擺得落。
轉彎呢個位置咧，再睇翻呢個廁所同埋淋浴間。嗱，呢個廁所咧，佢都有分區位嘅，係啦，玻璃大家知道，呢度咧其實光線會比較強啲嚇，因為有啲51平方係側邊嘅廁所位，呢度咧係咁開，有少少嘅開放式嘅感覺嚇。嗱，呢度坐廁同埋洗手盆呢個區位，坐廁同埋淋浴間，洗手盆係出邊呢度，咁喺企喺呢度刷牙時候，呢度望住大海嚇。有唔同人中意嘅風格都唔一樣嘅。好，裏邊咧2張床嚇，因為之前係有酒店託管緊嘅嚇，咁到時候咧你去換翻自己中意嘅家私，好似我哋見到2張床，其實床架可以用翻長墊呢啲咧，如果你介意人哋有瞓過咧，可以重新換過，都係千零蚊左右就係搞掂晒。2個床頭櫃，咁其實喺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梳化，我哋可以做間成咗一房嚇，有客廳嘅位置都 OK 嘅嚇。咁牆身咧見到冇咩大嘅甩皮現象啦，就係有啲嘅有少少污糟，到時候咧重新油個漆面就得啦嚇，唔係十分之大嘅問題啦。好，咁再出翻嚟呢啲梳妝台同埋我哋嘅電視櫃咧，全部都有一齊晒啦。好，轉個彎再睇翻，一直以來咧，其實融創單間都好，佢嘅呢個大露台都係俾到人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呢個內實真係夢想嘅露台，咁細個單位都有咁大嘅露台，咁闊長嘅嚇，可以封窗，可以保留都 OK 嘅。咁呢個單位屬於個低樓層啦，咁平時但係唔係十分之低喎，啱啱好呢個位置咁望出呢個海景同埋呢個遠景雙景嘅景色啦，仲可以睇到沙灘咧。我哋唔需要耷低個頭咁望出去，其實喺露台咁平時睇出去都 OK 嘅嚇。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好喎。嗱，睇到燈塔啦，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 B 區嚇。側邊嗰度就係 A 區嚟㗎啦嚇。好，咁成個景色咧都係比較靚仔啲，我覺得係比較接地氣嘅一個單位嚟㗎。好，講翻價錢先，呢個52平方嘅，咁而家售價咧總價係175000蚊就可以交易咯喎。睇翻呢套，我哋仲有一套係屬於個高樓層嘅嚇，我哋2個單位一齊比較下，睇翻你中意低或者中意高樓層咧。其實呢個單位屬於融創新嘅區域咧當中嚟，佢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㗎嚇。好，而家上去睇翻高層嘅單位，比較猛望翻個景色。高層單位咧就望出去咧，佢嘅山景同埋海景啦，都會更加嘅闊綽啲嚇。呢個係我哋走廊嘅位置，同樣佢呢個單位同我哋頭先睇嘅低樓層都係一模一樣嘅呢個間隔嚟㗎，面積都係一樣嘅。同樣呢個位置入嚟之後都有差唔多6個平方，都可以用到時候封埋個窗一樣嘅。好，入嚟望望呢個單位咧，佢就會更加嘅新淨啲嚇。從裏邊嘅設計啦，擺啲家私嚟講咧，就會更加舒服啲嚇。咁價錢都有少少區別，高層啊嘛，因為咁一樣入咗嚟呢啲衣櫃啊、開放式廚房啊、廁所嘅交付標準啊，都係同下面嗰一層咧都係一模一樣嚇。佢高層咧，佢無論我哋邊個位置都好啦，佢嘅光線都係十分之充足㗎。喺呢個洗手台面呢度咁望出去咧，望到遠處嘅海景嚇，我哋咁望出去咧，都係十分之靚仔嘅。同樣擺咗2張米半左右床褥咁你可以留低，或者可以切翻一張床留翻嚟並做擺翻個梳化都係得㗎嚇。呢櫃電視櫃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新淨嘅，所以我哋可以自己留低嚟用住先，到時候有唔需要嘅情況下，或者你睇中其他新嘅款式，再重新買過都唔遲啦嚇。先嘆下呢個靚嘅海景牆身咧都係乾乾淨淨㗎啦，帶咗一部美的嘅牌子嘅空調啊。咁我哋再出翻嚟望翻呢個高層嘅呢個海景單位。係啦，相差咧都係有一定嘅距離呢個樓層非常之舒服高層。
睇翻大家咯，因為畢竟係我哋如果係揀翻低樓層咧，就係咁平視睇海；高樓層咧，咁望處咧海景咧就係十分之闊綽啦嚇。呢度嘅海域啦，同埋經過跨海大橋之後咧，嗰度嘅維港半島啊，十里洋灘嘅嗰邊海域都係睇得清清楚楚嚇。高層有高層嘅好處嚇，低層咧就有低層嘅優勢啦，接地氣啊各方面啊，就睇翻我哋粉絲朋友中意邊一套啦。咁呢套咧，佢同樣都係做到呢個拎包入住家私都係比較新淨嘅嚇。咁價錢咧就有少少區別咯喎。呢套咧總價係頭先嗰套第一套咧總價係175000蚊，咁呢套嘅總價咧就係差唔多198000蚊，相差2萬多少少。第一樓層問題更加高，第二咧內籠嘅嗰啲裝修咧就會更加新淨啲啦嚇，所以咧有唔同嘅價位，我哋知道大套間咩價錢都有。就睇翻我哋嘅粉絲朋友中意邊一套多啲啦。確實高層咁望出去咧，如果你想睇得遠，依然中山時候嘅感覺呢啲景觀咧都係 OK 嘅，都係唔錯㗎嚇。到時候需要自己裝翻個風窗或者保留現有嘅呢啲狀態住住先，趁住過年快過年嗱聲買一套住翻，嘆下呢個。海景其實而家喺廣東省之內咧，真係冇咩冬天㗎，一年咧可能有幾日先好凍好凍，其他咧都係最多好似咁着住一件厚嘅衫保留咁啦，所以覺得係廣東惠州呢度啦，包括我哋經常話東北人士過嚟呢度避寒啊，確實好舒服呢度嘅環境各方面嚇，仲有價錢而家平平地10幾萬就可以買到一覽無敵嘅海景喎，無論係香港朋友啦，仲有而家嘅東北人士啊，都係好多而家過嚟呢度購買，因為真係價錢非常之靚仔嚇。好，咁呢兩個單位我哋都睇完咗啦。如果你想要低樓層同埋高樓層咧，都想比較下，都係想嚟現場咧，最真實去睇下呢個景觀啱唔啱你嘅眼緣咧，親自過嚟先知道你自己嘅需求啊。咁有其他問題或者想要現場過嚟睇咯，可以私信阿啲右上邊嘅呢兩個二維碼都係冇問題嘅。好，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咁，下集再見，拜拜。